呢度係惠州最高端嘅別墅住宅啊，單係個大門造價千幾萬。嚟惠州睇別墅一定要唔去呢個小區嘅，25分鐘門口就有高鐵翻到深圳北站啦，1個鐘頭可以翻到西九龍嘅。而家嘅建築面積200個方，實用率可以做到700幾嘅，實用率非常之高啊！小區入邊有山有湖，環境特別好啊！嚟到惠州睇別墅嘅老細一定要唔可以今日呢套中式大宅。咁屋企門口咧就係呢啲中式嘅一個街巷啦，食完晚飯喺呢邊散步都幾有意境下嘅。咁好似我哋而家呢邊嘅大門口啊，每一戶上面都係做好個牌匾噶，好似呢邊又設計成一個雲虎啦，睇起嚟係咪有啲似宋代一個官帽咧？都係幾大氣下噶。咁入門位置就屬於一個前花園嘅位置啦。而家睇翻呢度係屬於個端頭嘅邊位啊，佢係有3面花園嘅。咁前花園係做到個 L 字形噶啦。咁我哋可以種翻啲自己中意嘅綠植啦，以及側面呢一側係可以見得到下沉式嘅園林，同時見得到湖景噶，非常之大氣。咁我哋睇翻我哋1號呢個空間啦。咁喺入門位置啊，喺我身後呢邊係做到一個玄關位嘅。咁再往入邊行係屬於我哋一個餐廚區啦，7.7米嘅開間，成40個方㗎。右手邊係做到一個大廚房，咁左手邊呢邊就擺到1枱6人位嘅位置啦。從餐廳後面入嚟就屬於我哋嘅中央會合廳嘅位置，開間8米，高度6.8米，呢啲先係真正豪宅㗎。咁佢係採用到一個全景嘅陸地窗嘅。咁喺我而家個位置啊，睇住出邊個湖景已經非常之靚啦。咁我哋再行到出邊嚟睇翻。下邊成個湖景一覽無餘啊，包括埋呢個湖水係從隔籬嘅豐田水庫流落嚟一個湖水嚟嘅，下邊好多魚啊，中意釣魚嘅朋友有福氣啦。咁包括下邊仲有一條休閒棧道啦，晚上屋企人喺呢邊散下步，係咪好舒服？呢套單位一共係有5層樓嘅，咁喺而家嘅客廳隔籬咧係有個廁所位置，咁同時呢邊係有預留咗一個電裂口嘅，咁我哋而家從下邊嘅負2樓同大家開始介紹翻。咁而家呢邊有別於其他啲又潮又暗嘅地下室啦，呢邊通風採光非常之正，呢邊已經見得到後邊嘅園林啦，同埋個湖景嘅。咁再睇翻呢邊嘅地下室啦，咁發展商係幫大家做好咗2個呢個私家車庫喺呢邊嘅，做翻個捲簾門啦，就可以打造一個屬於自己嘅私家車庫啦。咁而家入門呢個位置仲做好一個多功能房，佢而家作為一個琴室嘅。咁我哋平時細蚊仔喺呢邊練下琴都唔會打到隔離鄰舍啦。咁順住我哋樓梯落嚟咧，就屬於我哋負2樓嘅中央會客廳啦。喺平時啊，喺呢邊擺下個家宴，接待下我哋啲朋友親戚，係咪好有面？咁從我哋會客廳行出嚟就屬於個湖景嘅大花園啦。成個花園係 L 字形嘅，有100幾個方㗎。咁喺我哋節假日嗰陣時咧，翻嚟呢邊曬下日頭，種下啲花草，帶下個寵物，係咪好愜意？呢邊都係高層俾唔到我哋呢個感覺。咁喺呢個快節奏呢個生活入邊啦，我會俾一個提供到咁好情緒呢個花園俾到你，其實真係好難得嘅。咁我哋再睇翻負2樓，佢原先交房嗰陣時係屬於個7米挑高嘅。咁喺負1嘅位置佢係搭咗呢個樓板嘅。咁我哋去到負1，再同大家繼續睇翻。咁呢2層都係屬於個贈送面積嚟㗎，所以話呢套單位嘅搭房率非常之高。咁我哋而家喺負1樓嘅位置啊，睇出去嘅景觀都係湖景嚟嘅，所以同普通嘅呢個別墅住宅2層嘅高度係差唔到幾多嘅。咁佢而家呢個位置係擺咗個大板凳喺呢邊啦，咁就可以平時啊同啲朋友啊或者一家大細喺呢邊飲下茶或者睇下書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再往入邊行入去，而家負1樓係配帶咗一個廁所啦，同埋一個休閒會客區嘅。咁而家呢間房真係大啦，大家就可以根據自己喜好做啦。咁成個地下室我哋已經全部參觀完啦。咁我哋去到上面2、3樓參觀下我哋嘅休息區。咁上嚟到2樓啊，仲可以見得到我哋1樓客廳個挑高㗎。咁同時見得到出邊個湖景，睇嚟都好靚仔嘅喎。咁2樓個位置一個係做咗2間房嘅。首先睇係我哋呢個廁所位啦，後邊呢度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啦，但係有一個陽台嘅。咁呢一邊係比較大嘅一個套房啊，對住個花園都好安靜㗎，自帶廁所嘅。咁呢個就比較適合做個長者房啦。咁同大家嚟到我哋3樓位置啦，咁佢3樓係做到2個大套間嘅，咁有個老細啊將呢邊全部改成一個大套房嘅喎，咁大家都可以參考設計嘅。咁我身後呢邊就屬於我哋第1間房啦，咁呢間房係佈置成一個閨女房啦，入嚟嘅感覺啊可以感受到好溫馨同埋一個優雅嘅 feel 嘅。咁入面仲配帶咗一個衣帽間同埋一個帶浴缸嘅洗手間嘅喎，咁特別安心啦。咁再嚟睇翻我哋對面呢間主人房啊，都係我自己最中意嘅。整個主人房40個方喺呢度啊，開間做到4.6米，擺分鐘2米2大床，都有好多空間值。咁入邊仲做咗一個超大嘅衣帽間，同埋一個超大嘅衛浴區。咁點解話最中意呢個房呢？因為出邊有個非常之正嘅陽台。咁日頭嗰陣時可以喺呢邊企住睇住下邊個單月湖啦，同埋遠處亞公地嘅一個景觀。晚上嗰陣時仲可以欣賞到成個新河丹第呢邊嘅萬家燈火啊！喺咁繁華地段有咁樣嘅別墅身份，真係非常之難得㗎。
嗱，點解講星河嘅別墅係最高端，同時佢賣得最好嘅？從我哋區位呢邊同大家介紹翻啦。而家紅色呢邊就屬於我哋星河嘅位置啦，上面就係屬於惠陽站高鐵站位置啦。30分鐘係可以去到深圳北站，1個小時可以去到香港嘅西九龍位置嘅。咁同時仲有另外一條線路係叫做深圳高鐵嘅。咁呢條線路咧係從南山嘅西利啦，一路發車係到一個深圳合作區嘅。咁30分鐘都係可以嚟到我哋而家惠陽站呢個方位嘅。所以話點解呢邊會咁受深圳人同埋呢個香港老細嘅一個歡迎啦？咁再講翻我哋周邊嘅配套啦，1公里範圍之內咧有大潤發、天虹2大商圈，同時上面仲有惠州市第6人民醫院嘅。咁3公里可以嚟到我哋下邊華美達一田購物中心啦，同埋萬達廣場以及吳越廣場3大商圈喺呢邊㗎。所以呢邊配套係咪好完善？咁我哋再移步到我哋呢個沙盤同大家介紹翻。咁再嚟睇我哋屋苑下邊個配套啦。咁首先咧，佢門口呢邊就有一個星河 Coco Garden 嘅，後邊呢邊就屬於個華南師範附屬學校啦，從幼稚園一直到高中㗎。咁同時發展中都斥資幾百萬打造一個私家單身道，係可以直接去到亞公頂森林公園嘅上面㗎。咁同時咧，仲有一個體育公園，入邊有室內高爾夫啦、網球場啦、足球場，呢啲配套全部都係有翻嘅。阿爸阿媽喺呢邊住，大個細蚊仔都有地方去玩啦。咁繼續睇翻個小區嘅地勢啦。咁其實成個星河丹堤佢都係背靠住亞公頂森林公園而建嘅。咁亞公頂隔離仲有一個叫豐田水庫嘅。咁好似我哋中心呢個丹魚湖都係豐田水庫流落嚟嘅天然水形成嘅。所以話成個小區佢係環繞住又有山又有水，成個風水格局係非常之好㗎。咁我哋再睇翻中間我哋嘅個別墅區 W 積區，亦都係我哋而家賣緊嘅，係屬於第5期嘅別墅啦。咁佢係環住湖面而建。所以話成個風貌啊，環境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咁而家別墅600萬起一套。咁如果大家對於呢一邊嘅樓盤係有興趣嘅，可以約上阿輝一齊嚟睇翻。